嚟到兩個周圍走啊！咁今次咧，我哋跟關鍵旅遊咧去2日1夜嘅旅行嘅。咁咧，我哋咧第一站咧就去食呢一個嘅午餐先嘅。咁就去咗素派素食餐廳嗰度咧食呢一個嘅素食自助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素食自助餐咧有啲咩食啦。咁食完午餐之後咧，我哋咧就 check in 呢一間豐泰花園酒店嘅。咁一齊睇下呢間房係點樣樣啦。咁喺睇房之前咧睇咗個泳池先，咁就影咗個泳池同埋溫泉區咧俾大家望一望嘅。咁到咗夜晚咧，我哋就食酒店嘅自助晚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自助晚餐咧有啲咩食啦。咁到咗第二朝咧，我哋就食酒店嘅自助早餐嘅。咁一齊睇下呢個自助早餐咧有啲咩食啦。咁到最後尾一個景點咧，就係去萬達廣場呢一度去買嘢嘅。咁呢個廣場咧都幾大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喺呢度咧食埋午餐咧先至走嘅。咁咧我哋咧就見到咧呢個廣場咧都好多嘢行啦。咁我哋咧就隨意揀咗一間餐廳咧去食嘅。咁一齊睇下咧呢個廣場有啲咩行同埋有啲咩店鋪啦。我哋就揀咗蒙自原米線大王食啦，咁就嗌咗2碗米線同埋1個飯嘅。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記得 CLSS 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